一連24日嘅工展會，尋日喺維園開幕。有參展商話，朝頭早嘅人流唔算多，部分就擔心宏福苑大火令到社會氣氛沉重，減低市民嘅消費意欲。一連24日嘅工展會，尋日喺維園開幕。有參展商話，朝頭早嘅人流唔算多，部分就擔心宏福苑大火令到社會氣氛沉重，減低市民嘅消費意欲。